佛經入邊咧有個場景啦，係佛陀一個開示嚟嘅，但係呢個場景咧係好有趣嘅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就係、其實咧，呢個場景咧就係有舍利弗啦，同埋有佛，同埋仲有5000人，係啦。咁佛陀咧就好見到咧舍利弗當時啦，好有誠意，就向佛請教，係啦。咁就舍利弗好希望佛咧去開示啦，所以佢好有誠意向佛咁樣請教。咁佛陀見到咁樣，就終於同舍利弗去開示啦，去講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喺場地入邊咧，除咗有舍利弗同佛之外咧，仲有5000人。咁嗰5000人係咩人咧？就有包括有法師啦、男眾女眾啦，甚至咧有受咗戒居士，男眾女眾都有嘅，係啦。咁佛陀咧就見到同舍利弗開示期間啦。嗰5000人咧一齊咧喺個位嗰度起咗身，就同佛陀行禮，就之後就走啦，就冇再聽，係啦。咁佛陀見到咁咧，佢就冇制止佢哋走，亦都個心好定，係啦。就佢同舍利弗講啦，因為呢啲人咧其實聽唔到，係因為佢罪根深重，即係佢又本身咧可能有業障。係啦，同埋咧，佢哋有真相慢，即係有傲慢，係啦。佢哋未得而正為得，即係未到呢個位就覺得自己到咗呢個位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哋走咧，亦都因為佢哋有真相慢啦，即係有傲慢，亦都唔奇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同你講咧，因為呢度咧其實好真實啊，我就同舍利弗嚟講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開示同埋咧，其實佛陀咧點解佛陀咧點解會咧係在世咧？其實佛陀咧在世咧就係因為咧係啦，佛陀咧就係咧其實會用咧唔同嘅譬如咧同眾生去説法嘅，因為佛陀咧係知道好多嘢，係啦。咁而佛陀點解會在世咧？其實咧佛陀在世咧就係因為咧佢要令到示現俾眾生睇到佛嘅知見，即係咧要令到眾生咧知道佛嘅知見，而令到會得到清淨咯，係啦。咁唔單止要令到眾生知道佛嘅知見，仲要令到眾生悟到佛嘅知見，即係要令到眾生咧明白到佛嘅知見，係啦。除此之外咧，仲要令到眾生咧係有入到佛嘅知見，即係能夠令到眾生行到佛嘅知見。呢個佛陀咧係在世嘅原因嚟嘅，呢個係啊。咁係啦。咁所以咧佛陀咧就話啦，佢成日咧都係用呢個咁樣去示悟眾生啦，去教化啦菩薩啦所做嘅嘢咯，係啦。咁就係用佛嘅知見咯，係呢個就係《妙法蓮華經》咧，開頭咧